關於一個非常之恐怖嘅後母啊！咁而家我哋成日都傳承熱話啦，咁就話爸爸如果娶咗個新太太，個新太太唔好嘅話咧，咁其實咧個後果都好嚴重嘅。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冇人諗到係後母做噶嘛，咁啊呢個案件其實俾人就發人心醒啦，咁亦都俾天下嘅後母知道啦嚇，即係唔好咁惡毒啊嚇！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旁邊咧就係楊雲峰律師，我係翁靜晶。咁我哋今日要講一單案件咧，就係發生喺2005年嘅。咁係關於一個非常之恐怖嘅後母啊！咁而家我哋成日都傳承熱話啦，咁就話爸爸如果娶咗個新太太，個新太太唔好嘅話咧，咁其實咧個後果都好嚴重嘅，唔單止係會攞晒你啲家產啊，咁甚至乎如果你係細個嘅話咧，佢仲會可能係對你作出一啲好恐怖嘅人身傷害嘅行為。咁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2005年嘅時候咧，全城震動嘅，點解咧？就因為有一個小朋友得7歲大嘅，同埋個嫲嫲咧，放學去完補習社翻屋企嘅途中咧，就俾刀手撳住喺地下嗰度斬手，斬到咧嗰隻右手幾乎甩嘅。咁呢一個案件咧就真係人神共憤，全香港緝兇嗰陣時嘅特首係曾蔭權。咁啊，再加埋呢啲警察咧，完全瞓都唔瞓噶啦，全部係非常之去到一個熱血填膺嘅一個情況，就一定要破案，就係拉人。咁案發之後大概4日咧，就拉到晒啲人啦。結果就知道咧係邊個咁毒啊，走去斬嗰個7歲小朋友嗰隻右手啊，就係咧個爸爸個新婚妻子啊，一個姓孔嘅女人。嗰個女人咧恐怖在乜嘢咧？佢嗰陣時都係得20歲嘅咋，係一個好細個嘅女仔嚟嘅，有毒到咁樣嘅情況。咁好啦，咁呢個案件我諗而家講翻，你可能都依稀有啲印象係咪？咁嗱，我由阿 Martin 咧由頭開始講俾你聽。好，咁咧就嗱講翻嗰個日期先啦，就係呢一個2005年嘅8月25號啊。咁咧就頭先講咗有個婆婆同個細路仔啦，佢哋係一個嫲嫲同阿孫仔嘅關係嚟嘅。咁咧當日就補習補到5點幾出到嚟咧，突然間咧有2個人啊都攞住把刀啊，一個年青人咧帶住啲裝備咧，已經係擺明係做嘢嘅裝備嚟㗎啦，就係戴鴨嘴帽啦、口罩啦、太陽眼鏡啦。咁咧二話不說咧，走去咧一個咧就扛住個婆婆喎，攞住把刀扛住婆婆，個婆婆冇嘢好做啦。然之後個細路咧，另一個咧就拱個細路落地，然之後行刑式嘅，其實呢個叫做攞住把刀咧起勢咁劈咧呢個細路仔，撳咗落地啊，起勢劈呢個細路仔咧嘅右手。劈到成6、7刀㗎，劈完手之後仲斬到腳嘅。咁同埋恐怖在咧，嗰2個刀手着黑色衫，原因點解要着黑色衫咧？就因為知道啲血都係啤啤聲濺上嚟啦。黑色就冇咁容易睇得到。嗱，嗰把刀係咩刀咧？係一把削骨刀嚟嘅，嗰個形狀好似把斧頭咁樣嘅。咁咧就當時其實婆婆咧都搏命救孫仔嘅。咁但係因為年紀大啊，咁嗰個刀手咧就後生嘅，就撳住佢。而當時婆婆個角度睇咧，睇唔到咁大件事嘅，婆婆就係睇住有人撳住個孫仔，有啲喐動，但係就唔係話咁清晰睇到係用刀去斬啊，但係都係唔好嘅事㗎啦。但係婆婆就做唔到任何嘢，真係因為個後生仔捉住佢。咁呢啲部署咧，全部都係部署好晒嘅。咁而咧呢2個刀手咧行完刑之後咧，街坊其實都撲出嚟㗎啦。嗰陣時佢哋就走，因為佢哋已經設計好晒路線啦。佢哋走冇幾遠嘅地方咧，就已經有個的士接應啦。咁連個的士咧，其實都係夾埋嘅。咁你又要講下咯喎，咁呢個細佬哥遇襲咧，其實唔係第一次啊。係啊，咁咧喺早前咧，唔係好耐之前7月8號咧，6個星期前咧7月8號個細路仔咧已經俾人襲擊過一次㗎啦，其實。咁嗰次咧就係冇咁嚴重，咁但係咧就有一個又係年青人咧衝埋去咧，突然間踢個細路仔嘅背脊，飛腳踢背脊啊，然之後咧就踢咗佢好多下背脊，咁啊走咗啦。嗰陣時咧呢個叫賢仔啦嚇，我哋如果講賢仔事件咧，就好多比較即係大少少嘅人都會記得㗎啦。咁就係呢個賢仔，賢仔就7點鐘同嫲嫲返學嘅時候咧，就大概7點35分咧行到街嘅一個角落頭嘅地方咧，就俾人咧後邊咧就飛腳踢，
咁但係咧當時就應該有嚟流鼻血嘅，送咗去醫院嘅。咁但係就冇造成好大嘅傷害。咁嗰個係第一次。咁嗰陣時應該都係有報警嘅。咁但係就完全冇人知道發生咩事。OK。咁好啦，咁啊到8月25號嘅時候，呢個第2次襲擊發生嘅時候咧就好嚴重啦。咁嗰陣時咧就我記得就有一個區議員嘅，當時見到有咁嘅情況發生咧，都即刻從個區議員辦事處度就衝出嚟幫忙嘅。咁個婆婆啊，大家咧就合力咧將個細蚊仔就拖翻去佢哋住所嘅嗰個大堂嗰度。咁而呢位好似姓黃嘅個區議員，佢就攞咗好多嘅包紮用品咧，就幫個細路哥止血。咁送到醫院嘅時候咧，其實係好慘嘅，因為佢個右手咧，嗱佢斬邊度咧？佢要將佢個右手掌啊，斬個右手掌，係右手掌斬落嚟啊。咁佢嗰啲位咧，斬咗6、7刀，佢細蚊仔手細啦。佢呢度入邊有條骨啊，叫咩名啊？嗰條骨應該叫做遠端繞骨。即係呢度我哋呢度有2條骨噶嘛？呢個位即係你 X 光睇，你會睇到我哋呢度係中間分開少少嘅，就斬呢個。咁同埋咧，佢有個半月骨啊，係嘛？嗰個叫舟狀骨，就係個手掌咧，好雜嗰啲骨咧，一塊塊細嗰啲骨咧，就亦都係斬到係斷咗好多條啊！同埋佢入邊嗰啲叫做神經線啊，嗰啲根基啊，嗰啲肌腱啊，尤其是呢個手指公呢個位啊，全部咧就斬到咧裂開晒，隻手踭未甩嘅咋。咁咧就當然係即刻就送去做接駁手術啦。咁個細佬哥好慘啦。亦都咧就最後就話嗰隻手指公咧駁得到咧，佢都唔會話好似以前咁樣，佢做粗重嘢啊嗰啲咧都會有影響咯。咁但係最大影響啊，當然係個心理上嘅影響啦。咁好啦，咁啊講下呢個細蚊仔嘅家庭背景啦。咁其實咧，佢個媽媽同爸爸咧係離咗婚嘅。咁佢係同一個佢爸爸係同一個後母結咗婚。個後母咧仲有一個仔就係6個月大嘅，即係佢有個同父異母嘅細佬嘅。咁咧就呢個阿賢仔咧就係同嫲嫲住嘅。同嫲嫲住嘅咧，仲有佢嗰個細佬6個月大嘅，即係嫲嫲湊2個細蚊仔嘅。咁好啦，咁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做呢單嘢嘅幕後指使人咧，就係嗰個後母啦，即係嗰個細 BB 嘅媽媽。咁嗰陣時係得20歲嘅啫。咁啊講翻少少咧，阿賢仔自己嘅媽媽同爸爸又發生咩事啦？賢仔嗰個父母咧就98年咧就生下咗賢仔嘅。咁咧爸爸就叫岑偉成，咁咧就30歲多啲啦，咁一個成年人嚟啦。咁佢個首任妻子啊叫林月明，咁嗰陣時生佢嘅時候都係10幾歲嘅啫。咁咧就生咗之後咧，佢哋1年就離咗婚啦。咁可能係佢哋岑偉成啊同佢相處有問題啦。咁咧離咗婚之後咧，嗰個媽媽咧的而且確好少見阿賢仔嘅。佢都係得個17、18歲，好細嘅啫，個女仔嗰陣時又係。係啦，可能佢未 ready 做母親啊個樣啦嚇。咁咧就佢交咗咧，阿賢仔咧就交俾阿嫲嫲去照顧啦。咁嫲嫲都69歲㗎啦，其實都。咁你知道後尾佢照顧埋繼母嗰個小朋友啦，咁啊照顧2個啦。咁咧其實呢個繼母點識咧？就喺2002年啊，即係唔係好耐之後啫喎。就喺旺角中心啊，元綠壽司咧，佢係做副店長嘅，因為岑偉成。其實佢第一個老婆同第2個老婆咧，都係喺做壽司店嗰度識嘅。咁2個咧都無獨有偶咧，都係得十幾歲啲好細嘅17歲嘅女仔嚟嘅。咁而阿岑生咧嗰陣時係大人嚟㗎啦嚇。咁佢咧就2次都係搞大咗呢啲女仔嘅肚。第一次就結婚，咁啊又娶咗賢仔個媽，咁啊1年就維持唔到啦，生咗仔就走咗啦。咁啊後來到案發之前咧，母性就開始即係成熟啦，就都有翻去睇個仔咁樣嘅。咁第2次又係咁樣啦，第2次又輪到呢一個叫做孔敏儀啊，孔敏儀又係10幾歲嘅啫，咁又係搞大咗個肚，又係咁樣結婚啦咁樣。咁咧就係喺2004年就意外搞大咗個肚啦。咁最慘係咩咧？搞大個肚，同時發現咗自己患上咗性病喎。阿孔敏儀，咁當時好嬲啊，岑偉成嘅。咁而個整個懷孕嘅過程，你都睇到佢都幾慘啦，即係都驚個即係病啊，會唔會影響個胎兒啊？成日驚唔健全啊。咁佢個懷孕過程都係唔高興噶啦嚇。咁當然男方咧就指責個女方啊，都唔知喺邊度惹翻嚟嘅，唔關我事嘅。咁但係女仔嗰邊咧就講佢其實係佢第一個男人嚟嘅。嗱呢個佢嘅講法啦。咁你會見到一陣間個案件入邊咧就會多咗個人出嚟嘅。呢個咧就係孔敏儀嘅前男友姓曾嘅。咁佢有一個男朋友嘅之前，咁但係會唔會係大家係柏拉圖式嘅，冇任何性關係？呢個都唔排除。咁但係根據姓孔嘅呢個後母所講咧，呢個岑偉成係佢第一個男人嚟嘅。咁所以佢係乾乾淨淨一個人嚟嘅。咁佢就好深信呢個性病係從佢嗰度得嚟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個細佬哥咧佢就唔想落啦。佢會覺得如果同佢有咗個細佬哥，有咗個家庭咧，或者會對佢好。因為係啊，岑偉成咁樣應承佢嘅。
就話咧，如果你生咗落嚟咧，我就會將我自己本身嘅賢仔咧送翻俾佢生母，我就唔會再理佢啦。咁咧咁啊，即係阿孔敏儀聽到咁覺得佢有誠意啦，又會將會照顧自己生落嚟個仔啦，咁所以就生咗出嚟嘅。咁就根據嫲嫲嘅講法啦嚇，嫲嫲就話咧，佢其實見呢個未來新抱嘅時候咧，即係嗰陣時佢哋準備結婚啦，有大一肚啦。咁佢其實已經覺得咧，呢個後母其實唔中意賢仔嘅，一個感覺已經覺得佢唔錫佢噶啦嚇。咁佢就已經講咧，就話咧佢要將呢個細蚊仔，如果佢媽媽唔要咧，送去保良局嘅。亦都咧係叫阿嫲嫲咧，就多次咧就叫嫲嫲咧就去準備咧，就同社署嗰度接洽，就將呢個賢仔送走。咁所以其實佢一開始就已經唔中意呢個細蚊仔噶啦。係啊，佢仲有喎喺公屋嗰度成日慫恿阿嫲嫲咧嗰個住戶表格裏邊咧剔走阿賢仔嗰個身份啊。咁所以講咧，就其實佢同呢個男人一齊嘅時候，佢已經知道佢有個仔，咁佢咧就覺得呢個仔係佢最大嘅競爭對象嚟嘅。尤其是佢自己嘅細蚊仔出咗世之後，嫲嫲咧就要分心照顧兩個小朋友。咁而咧佢睇得到咧個老公啦嚇，咁其實咧就都係對佢個前妻咧係冇忘情嘅，都好錫呢個仔嘅。咁而因為咁樣咧，佢亦都多次叫個老公揀，你一係就揀你賢仔，又揀我個仔。咁個老公就話我揀賢仔。原因就係賢仔我有7年嘅感情，你呢個先至出咗世幾個月大嘅啫咁就因為咁樣咧，佢就更加覺得一定要剷除呢個眼中釘啦。咁好啦，咁佢就覺得佢喺整個過程嘅嗰個婚姻過程唔開心啦。咁尤其是咧就第一就冇承諾將個賢仔送走啦，第二咧就佢依然都係要做嘢啦。即係佢唔係話養喺屋企做太太啦，唔係咁樣啦。咁而呢個姓岑嘅亦都唔係話經濟狀況咁好啦咁樣。咁佢咧就開始就揾人呻啦。咁佢揾邊個呻咧？就揾咗佢14歲識嗰位男朋友啦，又叫做曾可威。呢個曾可威咧都冇乜正業可做嘅，咁咧互相咧就互吐苦水啦。咁咧曾可威亦都話咧，啱啱佢又話嗰陣時咧就有一個女朋友同佢分咗手，搞到佢要自殺添。咁啊大家就同病相憐啦，又講咗好多偈啦。咁咧阿孔敏儀當然啦埋怨老公佢對佢唔好啦，賢仔咧嘅存在咧令到佢親生仔冇人照顧喎。咁咧根據孔敏儀嘅講法咧，就係阿曾可威提出㗎，就咧不如去斬個細路啦。提出佢先頭咧就話襲擊嘅，即係要搞訓下個細路嘅。咁個曾可威其實都好細，嗰陣時都係22歲嘅啫。嗱呢班友仔咧，全部呢班涉案人士咧，除咗個的士司機咧40幾歲係大人同埋嗰個戶主阿岑生佢係30幾歲之外，全部都係好細個㗎啦。嗰個刀手一個16歲，一個15歲嘅啫嚇。咁呢個主謀。孔敏儀就20歲，佢嗰個男朋友都係得22歲，其實係一班好細年紀嘅人嚟嘅，做到啲咁嘅嘢出嚟 ，OK？咁好啦，咁根據孔敏儀嘅講法咧，就係話咧，成單嘢咧都係佢嗰個前男友諗出嚟嘅，就話咧第一次襲擊嘅時候，頭先咪講話佢俾人飛身，賢仔喺後邊踢咧，第一次咧就要造成腦震盪，就要同佢造成腦震盪嘅。第二次見到佢第一次個襲擊唔成功咧，就話要斬甩佢隻右手，令佢終身殘廢咁樣嘅。咁好啦，咁但係根據呢個曾可威男朋友嘅講法就唔係咁樣嘅，男朋友嘅講法全部嘢都係呢個孔敏儀度出嚟嘅，佢只係執行嘅啫咁樣。咁好啦，睇下佢哋點搞啦。咁佢哋第一單咧係俾錢揾人做嘅。係啊，第一單咧其實孔敏儀咧就俾咗事前啦，俾咗2000蚊先嘅，俾咗阿曾。咁咧就完事咗之後咧，又俾多咗3500蚊俾阿曾嘅，咁啊 total 5500咯，即係嚇。嗱，咁啊佢俾咗呢個錢俾姓曾嗰個咧，姓曾嗰個咧就做中間人，佢自己冇落手嘅，佢就揾咗一個年青人，一個即係有個黑社會背景嘅姓羅嘅姓羅，好似阿豪係咪叫？係啊，羅家豪，16歲嘅啫。16歲，咁佢學生嚟嘅，咁但係有一個黑社會嘅背景，咁就揾咗呢個阿豪，揾咗豪仔，咁就16歲就幫佢做。咁佢咧就收咗人哋咧就2000蚊，就俾咗幾百蚊阿豪仔去做嘅啫。咁阿豪仔一個人去咧，就知道咧就呢個佢哋知道佢哋點樣認到佢，你知唔知先抵死啊？嗱，根據嫲嫲咁樣講，嫲嫲就話咧個孔敏儀咁憎阿賢仔，肯定會同佢有合照啊啲咁嘅嘢㗎啦。咁鬼奇怪喎！突然之間又話帶賢仔出去食壽司喎，又好好喎咁樣。原來佢就趁住呢次食壽司啊，用個手機拍咗賢仔個樣啊，攞嚟點相啊，然後仲要整埋貼紙啊。嗱，嗰啲刀手咧就係攞住賢仔同佢嗰個後母去食壽司啊！嗰啲貼紙相啊，就攞嚟認人嘅。咁所以咧，咁呢個阿豪仔咧，即係16歲嘅刀手啦嚇，即係以後做刀手啦。咁就去襲擊嘅時候咧，咁咧就係收電話啦。咁就嗰個曾可威即係個前男友啦，就打俾佢，喂，佢哋而家出緊嚟咯喎，哦，知道。
咁佢就喺嗰度仆啦，就見到嫲嫲同小朋友出嚟嘅時候咧，就飛身踢啦。好啦，咁啊點知道佢飛身踢咗咁大力都好咧，佢都冇話受到重傷，冇腦震盪。咁到後邊咧，阿孔敏儀都俾錢嘅，即係第一次俾咗2000蚊。咁呢個曾可威就俾咗幾百蚊俾阿豪仔嘅啫，係應承幾百蚊俾豪仔，有冇俾咩嚇？結果係冇俾添，仲要冇俾。OK，咁跟住咧打完咗阿賢仔之後咧，再俾多3500蚊嘅，即係總共5500嘅。咁呢個曾可威又代埋嗰3500蚊，就話俾豪仔聽，你辦事不力，就話明腦震盪嘅。結果佢就鼻血係流少少，即係冇咩影響，就唔俾錢。咁好啦，咁啊跟住即係佢哋呢個，總之呢兩個主謀咧，就開始又度另外一樣嘢啦。嗱，法官咁講啊，法官話我唔理得你兩個，男嘅就賴女嘅，女嘅賴男嘅，邊個做主謀都好，你哋兩個一定係共謀嘅。咁於是咧，佢哋就又去度橋啦。係，咁佢哋咧就喺餐廳度啊見面喎。咁咧當時阿曾咧就話咧可以咧令到個細路，佢提出嘅其實曾就話令到細路殘廢，或者可以有長期後遺症啊。咁但係咧，根據阿孔敏儀嘅講法咧，佢咧係其實係曾調翻轉提出，就話咧係呢一個可以令到賢仔殘廢嘅。咁啊，但係曾咧就唔係話，就話孔咧表示咧希望咧斬斷，即係好 specific 嘅，就係希望咧孔表示想阿曾咧斬斷阿賢仔右手嘅，即係互相推卸啦，你可以話。嗱，佢哋原先嘅計劃係好恐怖下嘅嚇。原先嘅計劃係點樣咧？原先嘅計劃咧就係嗰個姓曾個男朋友咧就會揾一個 van 仔翻嚟嘅。揾咗個 van 仔翻嚟之後咧，就拉阿賢仔上車，然之後喺個車度咧就慢慢剁，就剁甩隻手為止，就拱翻佢落車咁樣做嘅。咁但係到實行嘅時候咧，個計劃就有少少改變。咁佢係俾咗幾多錢咧？佢係俾咗36000蚊。阿孔敏儀係俾咗36000蚊俾姓曾呢個人咧就做嘢嘅。當中6000蚊咧就要買啲最鋒利嘅削骨刀，6000蚊咁多喎，即係買啲好專業嘅刀，嗰啲刀係一定要一下就斬甩你個手噶啦咁樣。咁好啦，咁而咧入邊咧亦都包括咗咧，就要去買嗰啲口罩啊、帽啊、所有嗰啲工具啊。咁當中咧亦都有4000蚊咧，就係攞嚟咧就俾個的士司機嘅。咁咧就要揾一個的士司機嘅。OK， 有個 Jackie Young 嘅，有個姓楊嘅。咁嗰個都判咗2年嘅，就係佢去揾個的士司機，介紹個的士司機。咁佢哋啲線咧其實都幾好嘅。孔敏儀從來都冇同任何下線啲人咧接觸嘅，全部都係通過姓曾呢個。姓曾呢個咧就揾咗阿豪個學生嚇。咁咧佢又揾阿豪咧去揾多個同學叫做陳展航嘅，15歲添嘅啫，同班同學嚟嘅，又有少少黑社會背景嘅。咁呢個陳展航係好慘嘅後來。咁好啦，咁咧就揾埋個同學仔去做。咁然之後咧，姓曾嗰個咧就通過阿 Jackie 楊姓楊嘅，就係揾個的士司機翻嚟，就去幫佢揸車做接送咁樣。咁啊，孔敏儀咧全部就冇同呢啲人有直接接觸嘅。咁而斬人之前一日咧，呢個姓曾嘅咧仲叻到點咧？就去咗深圳。佢咧就同警方解釋啦，咁嘅嘢我唔想睇到啦，我覺得好殘忍，所以我避開下。但係咧，法庭就話佢係想揾不在場證據，佢全部喺深圳遙控嘅。係，因為咧嗰兩個刀手咧係有指證咧呢一個曾可威嘅，佢哋做咗呢個污點證人嘅。佢講咗曾可威其實有好多部署嘅。咁我哋講下，佢咧係揾咗頭先楊勝光 Jackie 楊啦。就去再搭路揾咗阿伍德榮的士司機喎，4000蚊酬勞俾佢，就係揸的士。咁咧亦都用咗1萬蚊啊，應承咗阿羅咧，即係阿羅家豪咧，就係做刀手。咁咧叫阿羅家豪咧，就同佢一個朋友咧，就去買咗2把鋒利嘅刀啦，梗係啊。咁亦都教咧羅家豪點樣斬人嘅技巧喎，同埋要點喎，即係佢務求一定要做到呢件事啊。嗰個同佢買刀嗰個算好彩啦，嗰個就姓張噶啦，佢冇告到佢，咁可能佢提供咗有用嘅資料啦，咁佢就冇告到嘅，咁佢都係呢個帶佢買專業刀嘅咁樣。咁又叫佢一定要斬斷隻手，同埋咧教佢咧要將把刀磨利啲，咁咧就咧同埋喺嗰個刀柄度咧翹啲繃帶教佢，令到可以冇指紋啦。咁最後咧仲要叫阿羅家豪記得揾到咁幫手。係啦，如果唔係咧，驚你辦事不力啊，完成唔到任務啊嚇。佢點解要揾多個人幫手咧？咁啊就係嗰個阿豪仔咧，就揾咗佢同學阿陳展航啦。個原因就係話咧，知道婆婆咧即係嫲嫲咧，如果見到個細蚊仔見到個孫仔受襲咧，佢會攞條命去搏噶嘛，佢點都會去救個孫仔噶嘛。所以咧就要揾一個夠力嘅後生仔去撳住嗰個阿婆。所以咧呢個曾展航嘅工作咧就係去撳住婆婆，等佢唔可以去救個孫仔，喺嗰度制服佢。好毒，我話你聽單嘢真係。
呢單嘢咧要講翻即係跳一跳咧，就係咧到拉咗呢個後母之後咧，咪做案件重演嘅。你知唔知啊？有成1000個市民啊，圍喺嗰個現場嗰度啊，喊打喊殺啊！哇，嬲到不得了，群情洶湧。到嗰個女人上咗警車走啊，嗰成千人喺後邊追住嗰個警車鬧啊！係啊，嗰陣時有傳媒報道訪問咗一個阿伯定點樣，佢話：哇，呢單嘢仲勁過當年林過雲噶嘛！係啊，呢個 case 咧，香港未發生過，前所未有嘅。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喺個判案嘅時候咧，就會判得好重嘅。咁亦都因為判得咁重咧，就變成上訴嘅理由嘅。即係咁，但係好啦，咁啊法官就話：喂，呢單嘢冇案例嘅喎，冇人試過走去斬一個幾歲大嘅細蚊仔嘅喎。呢啲咁嘅尋仇案未發生過，所以咧上訴庭都話你有理由，有一切嘅理由去判到咁重，攞嗰個刑期啊。通常咧啲刑期咧就12年到15年做起刑點嘅呢啲傷人案，佢拉到佢18年啊。咁你點減啊？你都好重嘅。咁所以就呢個亦都係香港未發生過啊，開埠以嚟都未發生過有個幾歲大嘅俾人尋仇嘅。係啦，咁所以咧係法官咧亦都有好多原因特別判得重啦，唔需要跟乜嘢案例啦，因為都冇案例可言啊。嗱，我哋講到呢個孔文儀咁衰啦嚇，有人同佢講好話嘅喎，有人講完全唔同嘅嘢嘅喎。咁啊好啦，係邊個咧？就係佢個爸爸。咁其實咧，呢個孔文儀係來自一個小康之家嘅，健全家庭嘅。咁咧而咧讀書都唔係話好差咁樣嘅，亦都係個比較乖嘅細蚊仔嚟嘅。咁但係咧就係因為識咗呢個岑偉成之後，咁就嗰陣時佢都未夠21歲啦。咁啊父母去簽名，其實佢爸爸咧已經係話，不如你唔好要呢個細蚊仔啦，即係唔好因為有咗 BB 一定要去結婚啦。尤其是當佢父母去到幫佢哋簽紙結婚嘅時候咧。咁就發現原來岑偉成係結過婚嘅，仲有個仔嘅添。咁就已經同佢個女講咧，你會搞到你嘅生命好複雜嘅，你咁樣係唔得嘅，已經係好反對嘅。但係個女咧就唔聽話，咁亦都趁佢爸爸去咗做嘢嘅時候咧，就搬咗走嘅。即係呢啲戀愛大過天咯。咁咧就即係孔敏儀當然亦都係一個好慘嘅人啦，因為佢識咗呢個岑偉成係咪？因為年紀爭咁遠，佢又喺細個嘅時候咩都聽晒佢講都唔頂嘅。咁呢單案咧，其實咧一發生咗，你頭先講到話群情洶湧啊嘛，的而且確咧係有好多嘅社會嘅反應喎。大家唔知記唔記得係有個電台節目啊，當年阿賢仔個爸爸咧同埋個生母咧都一齊上去嘅喎，接受採訪嘅。咁就係話咧，因為賢仔個爸爸成日俾人話佢借大耳窿啊、賭錢啊，搞到咧啲債主臨門，就搞到個細路仔啊嘛。係啊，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冇人諗到係後母做噶嘛，全世界都諗緊一定係爸爸媽媽爭人大耳窿錢啊，俾大耳係咁樣嘅。佢又話佢爸爸爭大耳窿啊、拈花惹草啊，係上嚟電台講嘅。嗰陣時佢哋認咗係有賭波，佢有賭波啫，但係冇借大耳窿，同埋咧自己咧好委屈，講到自己好似因為賭錢搞到個仔俾人斬咁樣，絕對冇咁嘅事噶嘛。咁但係咧嗰啲傳媒訪問咧，整下咧就開始咧就變質啦。咁開始咧亦都令到警方咧覺得有啲問題啦。點解咧？因為咧喺訪問嘅時候咧，個阿賢仔嘅生母咧就出嚟講咗好多嘢嘅。佢就話咧佢個仔咧就冇俾俾人虐待嘅，即係唔對佢個仔好嘅，即係有少少言下之意就話嗰個後母係唔錫佢個仔嘅，蝦佢個仔嘅。咁呢個繼母一聽嘅之後咧就反彈啦，咁就話唔係啊，係佢唔理自己個仔啊，個仔發燒揾佢，佢話佢做緊 facial，就兩個女人就喺度互相攻擊嘅。咁但係咧又好有趣嘅咧就係點咧？就當賢仔發生咗事之後咧，其實嗰個繼母咧又抱埋個仔去醫院度睇嘅。咁佢自己生母亦都有去睇嘅。咁當時啲記者就全部撲埋去影相嘅時候咧，就知呢兩個女人咧，呢兩個女人就擁埋一齊啦。咁就好似黐埋一堆咁去影，啲人仲以為佢哋兩個係好朋友， friend 啊，仲以為好朋友，以為佢哋兩即係繼母同生母好朋友，其實就唔係嘅。咁就開始出現啲罵戰啦。咁啊呢個又話嗰個，我話呢個啦。咁開始就俾人覺得佢個家庭入邊係有問題嘅。係啊，咁呢單嘢跟住咧喺嗰個媒體度煲到好熱烈嘅，令到咧時任特首曾蔭權咧都發表聲明啊，話對事件感到震驚啦、心痛啊、憤怒啊、人神共憤啊，一定唔可以容忍有關罪行，要將兇徒繩之於法嘅。但係咧都要多謝曾蔭權個友人，你知道點解啊？因為咧嗰個曾可威咧，即係嗰個男朋友咧，即係策劃嗰個咧，佢喺深圳噶嘛。咁如果佢呢單案件喺深圳嗰度審咧，佢咁樣嘅後果咧，我諗佢啊真係肯定有排坐啦。即係就算唔係拉你去打靶咧，你都有排坐監啊。但係曾蔭權咧就要求咧就將呢個曾可威放翻嚟香港嘅。救咗佢一大，即係救佢條命啊！真係老實講，都可能係添啊。係嘛？咁啊，當然咁曾蔭權嘅諗法就係呢單案件要完善去審訊嘅，因為咁多同犯喺香港，咁啊當然係翻嚟香港審係比較全面啲。咁但係如果當時係擺咗喺大陸度審咧，佢個結果係完全唔同嘅嚇。
咁好啦，咁跟住咁點樣揭發咧？咁因為呢兩個女人發生罵戰啦，咁嗰個爸爸咧開始講嘅嘢就比較多啦。咁尤其是你知嗰陣時有一周刊噶嘛，咁佢屋企樓下仆佢啦，咁落去買飯盒食啦，又俾人跟翻上樓啦。咁佢就又講咗啲嘢，就我其實都估到係邊個做啊，即係有啲透露嗰啲嘢，咁就變到警方就更加就覺得你家人有問題啦。咁案發之後大概睇下先3日到啦。全部捉晒，唔該你哋一干人等全部翻去警察度問話。咁就應該係叫過2次嘅。咁問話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實嗰個後母有啲古怪。有時睇佢嘅手機咧，佢同一個人嘅電話，所有嗰啲記錄咧，曾可威嘅嘢咧，全部刪除晒。係嚇，咁開始就懷疑啦。咁跟住咧，最大懷疑咧就係過幾日，即係揾電信公司睇翻啲記錄啊嘛。發現咗原來係同曾可威有100幾200次嘅一個對話記錄嘅之前195個電話記錄嗰陣時就唔興用短信，應該都係2005年未用嘅。咁就係通電話。咁好啦，咁又發現呢個曾可威又咁鬼奇怪啊！呢個案發之前1日又去咗深圳咁樣，咁開始就追查啦。咁追查之後咧，咁其實就好快咧就全部揾晒出嚟啦。點解咧？因為佢一查到咁樣查嘅，佢一查到呢個後母同阿曾可威嗰個電話記錄之後咧，咁佢咪會知道咗曾可威個電話記錄咯，個電話幾多號咯。電信公司再去查下曾可威嗰個電話同咩人通過電話咧，就會查到阿豪出嚟啦。又會查到咧嗰個 Jackie 樣啦，即係幫我叫的士司機嗰個啦。咁佢從呢啲紮人嗰啲手提電話嗰啲記錄咧，就一個咁樣跟晒出嚟，就全部就揾晒出嚟啦。咁好啦，最容易攻破係邊個咧？梗係嗰兩個細路啦，嗰兩個刀手啦。因為佢哋年紀細啩。咁可能警察又俾適當嘅壓力佢咧，佢會講好多嘢咯。咁結果呢兩個刀手咧係變咗一個污點證人嘅。其實佢哋嘅講法咧就指向咧係阿曾可威啦，話曾可威全部都係曾可威嘅命令咧，叫佢哋同埋教佢哋應承俾錢佢哋，同埋講得好清楚要做乜，叫佢哋做呢單案件嘅。咁頭先都講咗啦，咁其實阿孔敏儀佢係冇直接接觸過任何人噶嘛。咁呢啲其實就係一啲暗殺行動啊，或者係一啲叫做斬人行動啊嘅做法嚟嘅。通常嗰個主謀人咧，個大老細咧就唔會直接去同啲流羅傾嘅。咁所以嗰兩個15歲同16歲啊，嗰兩個刀手係咁細嘅啫。佢哋兩個咧就係只係同阿曾可威去洽談嘅。咁而佢哋咧亦都和盤托出講晒所有嘢啦。我喺呢度可以講下羅家豪咧，其實佢講咗啲乜嘢啊？即係佢咧除咗指向曾可威之外咧，有一個我覺得可以都幾有一個發人深省嘅。佢就咧其實有講到咧個的士司機嘅。佢話咧喺的士嘅時候咧，的士司機叫伍德榮啊嘛，就問佢你哋去做乜啊？佢就表明係去斬人，我覺得好奇怪嘅呢樣嘢。嗱，伍德榮係47歲嘅。其實伍德榮咧就係成單案入邊咧，我覺得最慘嗰個嚟嘅。點解咧？因為佢咧就俾人判咗係8年嘅嚇，即係伍德榮。即係你見到我哋之前有講下啲咩保護燒屍案啊嗰啲，你燒咗屍就切成肉塊炸埋都係6年，佢咧就判8年嘅，冇得減嘅。咁就因為咧法庭深信咧，佢係知道咧係車人去斬人，佢都去車啦。而佢係46歲，佢成單案入邊最大嗰個就係佢。咁當時判咗佢8年嘅時候咧，好多的士司機啲的士團體咧就出嚟幫佢喊冤嘅，即係話佢好慘嘅。咁而咧嗱，你又見到個15歲同16歲嗰兩個做污點證人啦。咁做污點證人你要落力點啊？落力咧去令到嗰啲被告人係入罪噶嘛。咁所以咧嗱，根據的士司機所講咧，佢淨係知道俾人哋咧就買咗架車叫咗架車就去打人嘅啫。唔知道被打個對象係咩人，冇諗到可能係細路，更加唔可以唔知道係去斬細路。咁好啦，咁你又講下佢哋點樣講啦？嗱，有2個刀手噶嘛。阿羅家豪同埋陳展航兩位都不約而同話喺個的士度有講過俾個的士司機聽，因為的士司機問佢做乜啦，佢就答啦，兩個都話我哋就係去斬人啦。咁咧，伍德榮仲問佢：哇，咁做咩咁大仇口啊？即係呢啲對白咧，係我覺得有少少係特別奇怪嘅。係設計對白。如果我去斬人，我唔需要同任何人交代啊，係嘛？我就話去做嘢，或者係人都知道俾人拉咗有咩後果，好嚴重噶嘛，係咪？咁同埋個的士司機如果明知道車人去斬人，有閉路電視係咁多嘢，個的士司機會唔會多個考慮咧？係咪4000蚊咁平咧？咁樣可以講下的士司機佢幾慘，我覺得。你講下的士司機係慘嘅佢。嗱，喺錄影會面嗰度咧，的士司機咧就俾人錄到咧聲淚俱下咁喎。
就表示咧佢淨係知道一個中間人叫佢接載兩個男人去揼人嘅咋。佢唔知道係斬人啊，甚至嗰個細路一定唔會應承嘅。佢話強調咧個車程裏邊從來冇人同佢講過話要去斬人或者斬細路嘅。咁咧就翻到嚟咧，其實嗰個車嗰個費用係4000蚊啦。佢話扣埋皮費其實得3000。到依家都仲未收到，佢想停佢冇收到添，冇收到3000嘅。卑鄙嘅，唉。咁啊，最後入獄8年啦嚇。哇！佢其實真係好大劑啊呢個。咁其實我就傾向咧都信個的士司機嘅，因為的士司機話佢睇到新聞之後，佢驚到咧個難過到不得了。咁呢個自然㗎，邊個會去做得出啲斬細路嘅事咧？係咪？即係呢15歲同16歲呢兩個就有啲心智唔成熟啦。但係你40幾歲人點即係我覺得就總之個的士司機就係佢都係唔啱㗎啦。你明知係做啲犯法嘢，你唔應該去。咁但係判咗8年咧，亦都係好重咯。咁樣好啦，咁啊呢個細蚊仔啦、賢仔啦，咁佢最撈尾咧，佢係駁翻嘅個手。咁但係當然活動啊，各樣嘢都係差啲啦，係嘛？其實咧媒體好多報道啦呢單案，咁其實喺法庭嘅記錄咧同媒體報道咧好多地方有啲出入嘅，即係譬如呢兩個刀手咧喺法庭嘅記錄咧，其實就係喺個的士度換衫嘅。咁咧就根據媒體咁講咧，就話佢去咗沙田中央公園個公廁先至換衫、洗血跡定點樣嘅。咁呢個都係關乎去坐嗰的士司機啦。如果你喺你架車度換血衣啊呢咁嘅嘢，你咪更加知情啦。咁但係另外一個版本咧就話咧就去個郊野公園度換衫嘅。咁總之呢個就係比較係針對個的士司機啦。咁好啦，咁仲有咧點解呢個孔敏儀啦，即係佢哋兩個女人罵戰啦，引起警方注意啦。當然係睇到佢啲懷疑咗佢先去查嗰啲叫做電話記錄啦。咁但係佢仲有一樣嘢做得唔好嘅，即係一個線索嘅，就係咧每一次咧當阿賢仔俾人斬嘅時候咧，佢都會係咁啱咧，就係出現喺嫲嫲屋企嘅。點解咧？因為嫲嫲每一日去送翻學放學咧，嗱第一次阿賢仔俾人兜背脊踢咧，7月8號嘅時候咧。咁嗰一次咧，就嫲嫲咧都本來諗住抱埋個6個月大嘅，就係送翻學噶嘛。平時好似8月後來再斬佢嘅嫲嫲都係會抱埋個6個月大嘅去送佢補習社噶嘛。咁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如果刀手嚟制服嫲嫲嘅話，個 BB 用咩跌咗落地咧？冇錯，所以好奇怪，點解兩次嗰個細佬都不在現場咧？明明嫲嫲日日都抱住佢噶嘛，係咪？咁就令到懷疑咯。咁呢個孔敏儀會點做咧？嗱，第一次兜背脊踢嗰次咧，孔敏儀就話咧要幫阿岑慧成攞鎖匙，咁就上咗去嫲嫲屋企就話你同佢翻學啦，我喺度幫你睇住個細路啦。咁啊好自然嘅嚇做得第一次。到第二次嘅時候咧，佢又話咧佢要去睇醫生，佢話我睇醫生之前不如嚟睇下個 BB 先啦。又係咁樣咧去睇住個 BB。阿嫲嫲你同阿賢仔去補習社啦咁樣，咁就係咁樣。但係佢嗰次咧應該係逗留咗喺嗰度2個幾鐘頭㗎。點解咧？因為本身個安排咧就係阿嫲嫲帶阿賢仔去補習社嘅時候，就去剁阿賢仔嘅手啦。2點幾鐘嗰陣時，但係嗰陣時啱啱有巡邏警車喺附近，有警察喺附近，所以佢哋就打返電話去深圳，喂唔得喎，有警察喎，所以佢哋就將件事咧就延後多一段時間。就然後到阿賢仔放咗呢個補習社嘅時候，5點幾鐘落手嘅。咁即係話咧，孔敏儀咧咁得閒喎，就喺嗰度睇個細路睇咗成2個幾鐘頭啦。咁呢啲咁嘅嘢加埋晒之後咧，你就會睇到佢個嫌疑性就會出嚟啦。我哋可以講下呢個審訊過程啊。其實呢單案咧係一個初級偵訊嘅。咁喺初級偵訊嘅時候咧，孔敏儀咧就已經認咗罪㗎啦。咁亦都咧係還押咗去咧呢個女子嘅大欖女子監獄度嘅。初級偵訊係咩嚟㗎？點解會有初級偵訊㗎？初級偵訊我哋叫 preliminary inquiry， 即係話咧一個程序就係下級嘅法庭咧去睇下呢單案件咧係咪控方啲基本嘅元素有齊。其實咧10單咧有100單99.9單咧都係咧係有齊呢啲元素㗎啦。咁有啲時候咧喺初級偵訊嗰度咧就會叫個被告人答辯嘅，即係你認罪定唔認罪嘅。但係好多時候咧都唔會喺呢個程序上唔會咁早叫你問你認唔認嘅。好多時候都上到去高等法院嘅時候咧先問你認唔認嘅。但係佢呢個咧就基本上已經講好晒啦，咁佢已經認咗啦，咁啊簡單解決咗佢先。咁所以咧就孔敏儀咧喺初級偵訊嘅時候咧就已經認晒嗰啲傷人罪㗎啦。咁咧而嗰2個細佬哥咧，即係15歲、16歲嗰2個刀手咧，亦都係表示咧佢哋都會認罪嘅。咁啊得2個打嘅啫，就係咧嗰個曾可威即係個男朋友同埋個的士司機就打到底啦。係咪喺高等法院審訊㗎嘛？係啊。高等法院最高刑期咧係終身監禁㗎。咁所以咧呢個你睇得到咧就係非常之嚴重啦。佢哋都係想俾社會知道咧。你哋咁去襲擊人、買兇殺人啊、傷人啊，甚至乎你呢個係細佬哥，咁你係要好嚴重咁對待啦。咁去到高等法院啦，
咁佢嗰陣時審訊咧，應該都係去到呢個嗱，佢哋2006年3月咧初級偵訊咧就已經呢個孔文儀認咗罪㗎啦。咁啊過咗2個月之後咧，咁嗰2個刀手都認罪啦。咁啊到佢幾時審訊啊？係11月13號開審啦，喺高等法院。都係2006年啦。好啦，咁啊嗰個審訊咧，其實就主要咧就係呢個曾可威咧就想將所有嘅罪名咧就賴晒俾孔文儀嗰度嘅。冇錯。咁佢哋其實咧當時咧有人喺嗰個犯人嗰個審訊咧，即係你喺個法院啦，法院外邊咧即係喺個法院有道門嘅，就去一個有個好似個籠咁樣個監倉咁嘅嘢嚟嘅。咁啊所有啲圖案咧就擺晒喺個監倉嗰度嘅。咁嗰時曾可威見到阿孔文儀咧就好嬲嘅，大鬧啊，就話佢害死佢嘅咁樣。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小插曲。咁但係去到個庭上面咧，曾可威係將所有嘅罪名咧就賴晒俾阿孔文儀嘅，就全部都係佢搞出嚟，佢策劃嘅啫。嗱，庭上面佢點講咧？佢話咧佢根本就唔係斬賢仔事件嘅策劃人啊。佢話咧實情咧係案件發生咗之後啊，阿羅家豪即係佢個條靚啊，叫做北上深圳揾佢解悶咋。咁言談間咧，先至透露咗斬咗細路，佢先至知道發生咗咁大件事。佢仲建議羅家豪翻香港自首添啊！即係佢咧，曾可威嗰個抗辯就好差嘅咁講。佢第一咧就將所有嗰啲策劃啊、諗呢啲咁嘅鬼主意出嚟咧，就賴個女人，賴個後母。而咧佢後邊咧仲要賴埋嗰個16歲嗰個阿豪仔阿羅家豪，就話咧佢自把自為，就去策動第2次嘅襲擊嚇。咁啊呢個就幾難以置信嘅。咁因為羅家豪又冇同阿孔文儀有任何嘅接觸嘅喎，因為條線又冇直接嘅喎。咁佢點樣去做咧？咁佢就想賴人啦。咁啊當然就唔成功啦。咁但係咧佢喺法庭嗰度咧，佢自辯喎。先頭講嘢都有文有路啊！佢要講佢自己嘅古仔嘅時候咧，就講得好好嘅。咁但係你上到法庭嘅時候，你會俾人盤問噶嘛？咁控方就攞啲嘢出嚟俾佢問佢喎。係啊，攞咗佢同孔文儀點解事前講咗195個電話嘅記錄咧？其實我唔明佢點預備個官司啦。佢嗰下先跳掣，突然咧就唔想再答啦。跟住控方連環問咗14條問題啊！即係譬如問佢點解你話啲刀手要誣告你先係咪？咁佢答唔出啦，咁答唔出就詐病啦，咁就喺個法庭嗰度就話我唔舒服啊，咁樣就延期。咁法庭見到你話你唔舒服，就俾你延期啦，延第日嚟啦。第日嚟到之後咪又係問翻你嗰啲問題，你如果冇準備就冇準備，你個古仔接唔到落去噶嘛。我真係好唔明佢點解會咁樣咯。咁但係又係咁樣啦，第2日又唔答啦，咁啊俾法官警告啦。係啊，佢話你有可能係真係需要嘅，控方問你嘢咧，你都需要回答嘅。有個法庭佢話俾佢聽，你唔回答嘅後果咧，就係陪審團咧就會對你作出一個非常之唔好嘅假想啊，即係會諗你一睇到你係講大話啦。咁同埋咧，你可以選擇答辯，同埋你可以選擇自辯同埋唔自辯噶嘛。你可以話我保持緘默㗎，你乜嘢都唔講㗎。但係如果你要講嘅話咧，最忌就講啲唔講啲，因為陪審團見到你一問你嗰195個電話嘅記錄之後，你面色大變。係嘛？咁然後跟住就唔答，咁到拉尾嘅時候話我唔想答，咁你話陪審團會話你有罪定冇罪咧？咁再加上咧，法官話如果我問你一啲問題合理嘅問題，你拒絕回答咧，係藐視法庭嘅。咁啊好啦，咁咪其實佢到呢個位咧，你喺陪審員面前你作出啲咁樣嘅反應咧，你都死梗㗎啦，即係咁樣講冇得打㗎啦。係啊。咁好啦，咁啊到拉尾嘅時候咧，咁佢想賴啊羅家豪又唔得啦，佢想賴啊孔文儀又唔得啦，法官都講你唔好賴邊個啦，你如果話你完全推卸晒，你唔知嘅咧。就係唔現實嘅，咁啊同樣地都係到判呢個孔文儀嘅時候咧，都係話啦，你賴晒曾可威都係冇用啊，你點樣都係有份㗎啦咁樣，所以佢哋都判得好重嘅。咁啊個的士司機我哋頭先就講咗啦，咁都係冇啊，都係要判咗8年啦，介紹人都判咗2年啦，就好重嘅。係啊，我哋可以講下每一個人判幾多年啦。你講下。嗱，孔文儀咧就判咗12年嘅，曾可威咧就判咗18年，最重係佢。咁啊羅家豪咧就判咗10年。不過佢上訴後尾就減咗1年，係9年嘅。咁咧陳展航係9年，上訴減咗8年。伍德榮咧都判咗8年㗎。咁啊中間人啊 Jackie Young 咧就判咗2年嘅。咁啊好啦，咁啊到拉尾嘅時候咧，咁啊一大班人啦，就全部都就定罪上訴啊，包括孔文儀啦。咁孔文儀咧就話咧，佢又認罪啊，又合作啊，咁甚至乎咧就想話做污點證人嘅。孔文儀第一個舉手做污點證人，但係就被拒絕嘅。個原因咧就係話咧，佢其實俾嘅口供冇咩太大嘅用處，尤其是咧佢仲係唔承認嘅，佢就將啲嘢賴晒俾阿曾可威，佢唔係好誠實。咁而且你諗下，警方已經有嗰個15歲同16歲嘅刀手。
佢做咩仲要你嚟做污點證人啫？係啊，係嘛？佢有更加好嘅污點證人，所以就唔用佢。咁所以咧，孔文儀就話：我做咗咁多嘢，點解就減咁少，唔減啲都唔得咩？咁樣咁啊上去就拗呢樣嘢啦。咁咪就仲咁啊加埋咧嗰個曾可威啊，佢哋個個都上訴啦。咁佢哋就提出一啲嘢咧，就話啦，就話喂嗰個賢仔都冇甩咗隻手啊，佢隻手最後都用得翻啦嚇，都唔係好嚴重啫咁樣。咁又攞翻啊朱振國咧，有警員朱振國咪俾人襲擊，變咗做植物人噶嘛。咁嗰個咧嗰個起刑點啊，都好似係12年定12年。12、13年到啦，即係後尾變咗係10年啦。係啦，咁佢話點解佢呢個細路仔最後都唔係話好嚴重，後果要18年啊咁樣？佢個18，因為佢用咗18年做起刑點咧，你扣埋之後咧，都係要12年啊嘛，即係仲高過好多其他案件嗰個起刑點。係，咁咧法官咧就話咧，因為咧呢一個咧嚴重嘅程度咧，係之前咧從來都冇試過啦。因為邊有人咁樣去有組織夾埋一齊，係要行刑式咁樣斬斷一個7歲細路仔嘅手咧？咁而上訴庭話咧，就因為係咁樣咧，佢唔覺得個法官有錯咯。即係呢雖然即係佢睇嗰個嚴重性，就係話個細蚊仔到拉尾嘅時候，佢仲係可以用得翻隻手，咁但係就唔係咁樣計嘅啦。我哋都可以講一講咧，其實佢入邊告佢2條罪嘅，佢唔係淨係告佢呢個 GBH 嗱，我哋有幾種唔同嘅傷人罪嘅。咁咧就呢單案件咧告2條嘅，第一咧就係告Section 40啊，應該係嘛，人身傷害條例嘅叫做普通襲擊罪。咁就係話佢兜腳喺後邊飛身踢個細蚊仔，細蚊仔冇一啲真正嘅表面傷痕，咁佢就告佢普通襲擊嘅。咁好啦，第二個咧就係咧叫做AOABH 係實際身體傷害係咪？叫做意圖造成身體嚴重傷害。呢個 GBH 嚟嘅，咁但係你攞一級嘅，仲有嘅就係嗱，第一個咧就係普通襲擊，第二個咧就係實際傷害，第三個咧就係嚴重傷害。咁普通襲擊咧就唔需要有任何表面傷痕嘅。咁第二個叫做實際傷害咧，腫咗都係得噶啦。好，腫咗都夠噶啦。咁第三個咧 GBH 咧就嚴重傷害咧，呢個可以判終身監禁嘅。呢個咧一流血啊，或者係有骨折啊，呢啲咁係照得到睇得到係比較嚴重嘅咧，就係呢個啦。咁佢告佢2條嘅。飛身起身踢個細蚊仔，7月8號嗰個就係普通襲擊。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嚴重傷害，就2條嘅。咁如果佢可以判終身監禁咁嚴重嘅，18年起刑點，其實講得過去喎。講得過去，因為其實呢個我哋叫傷人17啊嘛，即係因為侵害人身罪條例嘅第17條嘅，其實源自咁咧就係講緊咧係特登去嚴重傷害其他人，係特登去嘅，即係唔係一個預謀有個計劃係想做呢樣嘢嘅，咁咧係終身監禁嘅，因為呢一個可以個後果好嚴重嘅咁樣，即係譬如今次隻手啦，下次你都可以有其他。雖然未必係致命嘅嘢，可以造成嘅終身殘廢嘅一個後果噶嘛。ABH 係幾多啊？17仲有一個咩啊？之前嗰條之前嗰39條就 AOABH。AOABH 係啊，即係咁有陣時即係就係揀邊條告你啦嚇，嗰個嚴重性就唔同啦。咁普通襲擊好似係40嘅，我記得。普通襲擊40係。40，我成日都記住啊呢個。咁啊普通襲擊咧就唔需要任何傷害嘅。我嗱普通襲擊咁都係。咁都算㗎啦，如果我驚咁就係啦，因為只要嗰個。俾我嚇嗰個驚咧，佢只要話俾警察聽，我好驚啊！咁你就已經係普通襲擊㗎，唔需要掂到添嘅。咁所以就呢幾條嘅傷人罪其實幾有即係法律嘅趣味嘅。咁好啦，咁啊案件判完之後啦，咁啊呢個孔文儀放監喎，佢咧就2013年咧就放監啦。咁啊其實咧就中間咧佢個仔咧都去探佢嘅，咁但係個仔佢自己個仔啊5歲大嘅時候就從嫲嫲口中咧。知道晒呢件事啦，咁個仔就唔原諒佢嘅，咁亦都唔係好想見佢嘅。咁啊到2013年佢出獄嘅時候咧，已經知道個仔完全都唔想理佢啦。咁佢亦都結咗婚，亦懷孕，又有咗一個新嘅家庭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孔文儀嘅下場。係啊，即係佢出咗監之後咧，佢據報道咧就冇即刻探翻佢個仔親生仔嘅嚇。但係個仔咧同埋阿賢仔即係個兩兄弟咧感情就好好喎嚇。係啊，因為咧個細佬咧成日覺得阿大哥咧好照顧佢，咁咧佢又覺阿大哥咧又覺得細佬咧唔關細佬事，因為佢無辜嘅，係佢阿媽衰啫。其實個細佬都好慘啊，一路都係寄養家庭啊，冇咗自己媽媽照顧。係啊，有陣時咧話去嗰啲叫做寄養家庭嗰度翻嚟，有陣時呻嘅細佬啊，咁咧阿大哥安慰佢啊，鼓勵佢啊咁樣啊。咁又講翻阿岑偉成啦，經過呢件事之後咧，其實佢都開始成熟啲啦，長大啲，負責任啲啦，好多新聞對佢好多負面報導啦。咁佢嗰陣時都有告過週刊啦。
咁啊有啲人跟蹤佢啦，就睇佢究竟點樣，就想講衰佢啦。咁但係結果跟咗出嚟咧，就見到有陣時個細佬個細個仔咧喺寄養家庭出嚟咧，都跟蹤到其實爸爸都錫佢嘅。佢開始成長啦，咁嗰陣時佢都係30幾歲，咁又會幫個仔摺下條褲啊，會照顧個仔啊。咁睇得到其實佢都有好大嘅改變。咁佢哋最終嘅願望咧，就希望咧就將兩個細蚊仔咧就接埋一齊住。咁因為當時咧嗰個阿賢仔咧，除咗同嫲嫲住之外咧，屋入邊仲有大伯嘅。後來大伯就結咗婚之後咧，咁啊有家庭，咁佢哋要重新咧就再編配過。咁希望一編配之後咧，就可以兩兄弟一齊住。咁但係唯一覺得好安慰嘅咧，就係嗰兩兄弟嘅感情係非常之好㗎。咁呢單案咧有啲好巧嘅嘢嘅，即係孔敏儀咧，其實案發當日係8月25日，但係佢出獄嗰日又係8月25日喎。咁佢一出獄咧，就同阿岑偉成離婚，仲要放棄埋佢個親生仔嘅撫養權。其實佢實際上坐咗幾耐啊？佢係2005年扣押嘅，坐到2013年，即係8年啦，係嘛？哦，即係扣埋啲假期啊嗰啲就坐8年，咁啊12年嘅判監大概就係坐8年。因為假期係扣1/3㗎嘛，要坐監嚇。係得閒你可以講下講下點扣嘅。12年減1/3。但係有得加嘅喎嚇，即係唔係淨係有得扣喎？你行為唔好咧，會加嘅喎，有加監嘅喎，咁啊有啲水飯房好多嘢聽嘅其實。咁好啦，咁啊中間呢度有一啲插曲嘅。仲有嘅就係阿陳展航嘅大哥啊，親生阿哥啊，又有另一單案牽涉到嘅。哦。因為陳展航咁出名嘅阿哥都有人留意啦，就係咧販毒啊，就俾人拉咗啊，咁啊打官司啊，結果亦都係坐監嘅。哦，佢係2007年嘅，即係佢呢件阿賢仔呢單案咧就2005啦，即係2年後咧，咁佢阿哥咧就陳展業啦，23歲咧又販毒啊，俾人判咗8年喎。咁佢個求情理由係咩啊？佢個求情理由就係話咧，佢想幫個細佬做上訴，想幫佢揾個好啲嘅律師，咁所以咧就想籌呢個律師費咁樣嘅。咁啊呢個佢講法啦。咁但係我哋睇到咧，其實如果我哋睇翻上訴庭嘅判詞咧，其實基本上所有人都基本係用晒法律援助噶啦。咁但係法律援助處都俾一啲比較好嘅律師俾佢哋嘅。咁啊謀殺案通常咧都會比較俾你揀啦，咁同埋會俾啲比較資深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呢單案其實就都好多後生仔牽涉入邊嘅，包括呢個陳展航嘅哥哥佢販毒都係得23歲嘅咋。一班年青人搞單咁嘅嘢。呢單案咧，好明顯我哋睇到咧，一個人攞36,000蚊，只不過係俾1萬蚊下邊個僆仔。如果1萬蚊攞咗個僆仔，再揾下一個僆仔係俾1000蚊嘅啫。係啊，咁有啲係幾百添啊，的士司機仲收唔到錢添。其實咧，咁啲錢一層一層一層咁咧，都要有個來源嘅。一個來源當然孔敏儀啦。咁孔敏儀佢點解其實戶口查到咧？佢咁嘅年紀都有廿萬港幣喎。哦。咁都算唔少啦嚇。咁啊點解有咧？其實佢又小康之家，跟住咧佢平時自己返工咧又都算勤力嘅，同埋又唔中意名牌，又唔中意蒲啦。其實都幾乖喎，你見佢，咁佢儲埋好多錢喎變咗。其實佢咧就當然個妒忌心係沖昏頭腦啦，但係佢都單純嘅，因為佢都有問佢爸爸，佢放監仲同唔同阿岑偉成一齊？好似你都講啦，即係佢放咗監之後，2013年放監，佢14年先同阿岑偉成離婚嘅。即係所以其實佢都係一個幾堅持嘅人咯。咁啊講翻啲佢咁憎嘅賢仔咧，都要講翻相見好同住難。咁嗰個仔咧，個7歲嘅賢仔咧就叫佢做姨姐嘅，冇叫佢媽媽嘅，一路都係叫姐姐嘅。咁而咧有陣時阿孔敏儀打電話翻屋企揾佢老公嘅時候咧，咁啊賢仔聽電話，聽完之後咧又唔係爽爽快快叫個爸爸聽電話，咁爸爸可能又話唔想接，有陣時唔想接電話，因為孔敏儀又話要帶個仔打針啊，又乜嘢就吩咐個老公做嘢，佢就喺攤張床度瞓覺就唔想接。咁好啦，佢做中間嗰個話俾佢聽，爸爸唔想聽你電話。係咯。咁你話個後母聽起上嚟係咪覺得你嘅問題咧？係啊，呢啲細路仔嘅嘢咯，其實係。咁再加埋就係有陣時佢攰，咁啊瞓咗喺阿賢仔張床上去探嘅時候坐下挨下咁，賢仔又話問嫲嫲點解嗰個陌生人你俾陌生人瞓我張床咁樣？咁如果我係根本對你係唔中意你嘅，你講呢啲説話，咁啊更加唔中意你啦。咁就係呢啲咁樣嘅衝突咯。其實佢由頭開始就覺得佢係會同佢自己同埋同個仔競爭。係，其實如果佢哋可以好好相處，一開頭用一個好嘅方法去大家了解啊相處咧，咁咧好難嘅 Martin， 好難嘅。點解咧？因為你如果譬如係作為一個後生嘅女仔咁你又冇咁嘅經歷，你自己係女仔人家嫁俾人哋第一個婚姻，又有自己嘅細蚊仔，你唔想你個小家庭入邊多咗一個
係你前妻嘅仔㗎嘛，嗯，係咪？你嗰個女人都係因為你之前同嗰個女人有關係先生呢個仔出嚟，你會有好多聯想咯。尤其是佢得22歲，佢自己本身都係個細路嚟㗎嘛，係嘛？佢有個妒忌心大，咁又加埋個細路仔又係唔識得去氹佢，咁咪會咁樣咯，係嘛？同埋嫲嫲，你睇到可能點樣都會教嚿靚啲嘅雞髀俾個大孫食嘅，咁你會見到呢啲都係總之話俾你聽，你憎一個人咧，你越睇越憎嘅，即係呢個就係比較難搞嘅嘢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孔文儀嘅爸爸當其時話俾佢聽，你同呢個人結婚，嗰個人有咁細嘅仔，你又一齊住係好大嘅問題。咁呢個都係有陣時都要聽父母講咯。應該一早聽爸爸講就冇呢件事啦，即係。咁所以我哋大家睇到啦，咁呢個案件其實俾人就發人心醒啦，咁亦都俾天下嘅後母知道啦嚇，即係唔好咁惡毒啊嚇。咁呢個我諗今日我哋講到咁多啦。好，如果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嘅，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